歡迎翻嚟交友廣場，我係奇哥。上一集10分鐘學識通勝咧，我哋就教咗大家點樣喺通勝裏邊咧，好快咁樣去揀一個好嘅日子。但係咧，當時咧我就提過啦，話擇日嘅時候咧係需要考慮埋當事人嘅八字嘅。咁今日咧，不如我哋繼續又玩下呢一本通勝。我哋試下考慮埋八字去做一個擇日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咧就會睇一睇通勝裏邊咧一個章節。呢一個章節咧就叫做擇日簡明，係由蔡伯勵同埋佢嘅後人寫嘅。咁你知道蔡伯勵都係通勝嘅專家啦。咁而呢一個章節咧，其實可以話由淺入深啦。裏邊咧就有講咗好多五行相生相克啦、相沖啊，同埋化合嘅一啲規則嘅。對於我哋一啲實用嘅讀者嚟講咧，其實我哋就唔需要睇得咁深入。但係我哋需要記住咧，擇日咧係好多時候會考慮兩樣嘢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方向性，第二樣嘢咧就係個人性。如果你擇日嘅目的咧係為咗可能係建造一啲建築物啦，或者咧係下葬啊咁樣啦，呢啲時候咧你可能會考慮到方向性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唔會講方向性嘅擇日，而係會講個人性嘅擇日。個人性嘅擇日咧，主要係睇牽涉嘅人士嘅八字。咁有啲時候咧，我哋唔只係為一個人去擇日嘅，有啲時候咧可能係為一家大細去擇日啦，有啲時候咧可能係為兩個人佢哋結婚而擇日嘅。咁先講咗啦，如果係為一家大細去擇日嘅話咧，我哋主要咧係睇一家之主嘅八字年柱。好啦，如果咧係為一男一女結婚而擇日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要同時睇佢哋兩位嘅生辰八字年柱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嘗試去示範一個簡單啲嘅例子，就係不如去睇一睇有一個1997年出生嘅人，佢係應該點樣去擇日啦。1997年咧係要睇佢嘅年柱啊嘛。其實大家可能就會問，點樣可以知道嗰個年柱咧？年柱又係乜嘢咧？年柱咧其實總共咧係有兩個字嘅，一個咧就係天干，一個咧就係地支。大家知道咧，天干就有10個，地支咧就有12個。咁佢天干同埋地支咧唔同嘅組合咧，就組成咗一個年嘅年柱。咁天干地支咧，同時咧都可以咧係組合成為一個月柱啦、日柱啦同埋時柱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哋擇日咧就淨係講年柱。而1997年咧，佢呢一個年柱咧就係丁丑年。點樣可以揾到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喺你個 iPhone 電話裏邊就已經可以碌翻上去睇到呢一個丁丑呢個年柱㗎啦。如果你唔信佢嘅話咧，網上邊亦都有好多關於八字嘅工具，只要輸入你生日日期啊，咁就已經可以咧睇到晒4條柱裏邊有啲咩字。好啦，講咗咁多咧，呢啲基本知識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去幫一個人去做擇日嘅時候咧，根據呢一個擇日簡明嘅指引啦，其實咧我哋可以用一個附錄嘅工具。呢個附錄嘅工具咧就叫做60花甲相主表。咁點樣用咧？其實就喺我左手邊呢一個表裏邊啦。咁你一望落去咧，睇落去就哇，好似馬經咁樣咁多字嘅，點搞啊？咁多頁。咁其實咧就用法係非常之簡單，只要咧揾翻丁丑年就係呢個位啦。丁丑新人適用呢一格咧，就係你幫1997年丁丑年出生嘅人擇日嘅時候需要睇嘅嗰一格。裏邊咧就有好多個唔同嘅十神啊、神星啊咁樣啦。譬如話啦，你如果係想要
合官星，咁咧你就要任。想要正財星嘅話咧就要庚，想要正印星咧就要甲，等等等等等等。咁我哋今次示範啦，就不如假設咧，呢個丁丑年嘅人士啦，佢係想要去入賭場賭錢贏錢嘅。咁以我哋嘅解讀啦，去賭錢呢啲咧就係屬於偏財運嚟嘅。咁佢要偏財星嘅話咧，就需要呢個字叫做辛，嗱，辛辣嗰個辛啊嚇。咁呢個表咧，除咗講好嘢之外咧，其實都有講衰嘢嘅喎，就係話咧邊一個字咧係同丁丑年生嘅人咧係會相沖。咁呢度咧就寫咗個未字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知道一個字咧係我哋想要嘅偏財星，另一個字咧就係個未字，就係會同我哋相沖嘅一個字。咁就知道咧自己想要乜嘢同埋唔想要啲乜嘢啦。咁好，我哋咧即刻咧就掀開個通勝啦，就嘗試幫呢一個人去擇日咯喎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去翻我哋今日日期，就係西歷嘅5月20號，揾翻西歷嘅5月20號先。5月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咁第一個步驟咧就係睇一睇有冇一啲衰嘢咧，我哋係唔用得嘅。咁睇一睇啦。嗱，呢一日咧嗰個日柱咧就係甲午。嗱，我哋係唔要個未字啊嘛。咁甲午咧就冇嘅，咁似乎咧都 OK。咁然後咧就睇一睇忌嗰一方面啦。嗰一日咧有冇話唔好去到錢啊咁樣嘅咧？忌出財喎，可能有關喎。咁可能咧呢一日咧睇到呢一度，我哋就知道咧未必係咁吉利啦，就唔好去賭錢啦。咁我哋揀第二日，5月21日。咁我哋咧同樣地啦，又睇一睇啦。佢一個日柱咧就係月未。咦嗱，記唔記得個未字咧係同嗰個97年出世嘅人相沖啊？咁呢一日咧就唔好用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又再去揀下一日22日，跟住咧又睇一睇呢個日柱啦。呢個日柱咧就係丙申喎。丙申似乎咧就係冇對於我哋不利嘅字嚟嘅。咁亦都睇一睇當日咧嘅忌啦，亦都冇講咧話如果去賭錢啦係會有唔好嘅情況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繼續睇落去啦。呢一日本身咧，會唔會有一啲歲破、月破，一啲可能係日食啊、月食咁樣嘅字眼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啲煞嚟嘅，對任何嘅活動啦都會係有一啲損傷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日咧係冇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又可以繼續睇落去喎。咁一路睇落去咧，似乎都冇乜衰嘢咧，係影響當事人去入賭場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去揀一個比較好嘅時辰啦。嗱，未時咧雖然佢呢度咧話吉啦，但係咧我哋都唔會用嘅，因為要考慮當事人嘅嗰個八字，未字咧係會同佢相沖嘅，咁所以咧就唔可以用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嘅話咧，可能咧我哋就會揀其他嘅時間，可唔可以用啦？咁如果揀咗一啲譬如吉啊，其他嘅中，除咗未之外嚇，其實可能咧都適合佢嘅活動。最尾咧未必會贏錢，但係起碼唔輸錢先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真係要好揀一個好啱個運好旺嘅日子咧，去入賭場喎。咁咧我哋就要繼續去睇啦。嗱，頭先講過啦，呢位人士咧想要咧係一個辛字啊嘛，辛辣嘅辛。咁我哋咧就一路睇落去，23號都冇辛字啊，24號都冇，25號咧都冇喎。26號都冇。嗱，去到27號咧，我哋見到咧辛丑日啦。咁即係話咧，起碼咧就有一個咧係好符合我哋嘅要求嘅嗰一個日子。呢個日柱係有辛字嘅。
跟住咧，我哋咧同樣地就睇一睇忌啦，有冇話唔好去賭錢啊，唔好去花錢啊，咁亦都冇講喎。咁啊，似乎都 OK。跟住咧，我哋又睇下啦喎，有冇啲咩災星啊？喂，兇亡喎，呢度寫住。咁呢日咧，兇亡嘅意思，大家都可以估到啦，就係話咧有一啲嘢你本身有嘅，突然間咧就會消失咗。喂，好唔老禮喎！咁呢一日咧都係唔好用啦，睇到落去。咁跟住，哇！你話咁樣揀嘅話，好難揀喎。係啊，嗱，擇日咧就係講緊呢樣嘢，你要好多嘢要考慮嘅。嗱，咁不如咧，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啊，睇下我哋可以揾到邊日啱啊。咁啊，一路數落去。嗱，我哋由5月20日開始數啦，去到28號都未有啱，29號都未啱，30都唔啱。31都唔啱，6月1咯，陰公6月1都未有，跟住咧2號、3號都未有個新字喎，話去到5號，去到6月6號有個新字啦，就辛亥日。咁咧同樣地咧，我哋又睇一睇啦，有冇咧話唔好去賭錢？咁佢淨係話咧合帳啦、嫁娶咧就唔適宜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又睇下咧有啲咩天文現象啦。嗱，都冇話嗰啲咩歲破月破嗰啲咁嘅嘢嘅。咁似乎咧都還可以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如果係覺得呢一日咧都有個新字，亦都冇衰嘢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考慮一下用6月6號啦去做呢個入賭場嘅日子，睇下有冇錢贏啦。咁而上邊咧都有一啲好唔錯嘅神啦，譬如話歲德啊、合一啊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見到咧就時辰方面啦，嗱，我哋同樣地咧都唔會揀未時嘅。咁時辰方面咧，其他一啲中啊吉嘅選擇咧都好多喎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其實咧就可以喺呢一啲中同埋吉嘅時辰裏邊啦，去決定幾時入賭場啦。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示範咗點樣係為一個丁丑年嘅人士，即係1997年出世嘅人咧，去擇日去幫佢咧，就係建議一個入賭場去賭錢嘅日子啦。咁其實個步驟咧就係咁樣嘅啫。我覺得咧就最複雜咧就係你要不斷咁樣揾啦。有時候咧你未必係咁好彩嘅，即係你由5月20號，我哋就相對上係好彩啦。喺6月6號咧就揾到一個比較適合嘅日子。有啲時候咧你要考慮可能多過一個人，即係譬如好似話結婚咁樣咧，你咧可能係揾2-3個月咧都未必係揾到一個啱嘅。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個通勝都幾好玩嘅。至於佢係咪真係準啦，或者有冇效咧？咁我就冇辦法去評論啦。但係我只不過咧係跟翻可以話係一啲專家佢哋所寫嘅一啲教學啊，而 present 俾大家睇。希望大家會鍾意今集嘅節目內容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哋嘅節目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仲要撳埋個鐘仔。如果有啲咩題材想聽嘅話咧，記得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哋聽喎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